星期幾日？如果買乜嘢你要買咩顏色嘅魚？星期日係下次可以食牛包啦。如果你食好，要咩顏色啊？爸爸俾銀包你，你自己去買。要咩顏色嘅魚啊？哇！你大個仔啊，知唔知道啊？係啦，哇！好靚仔呢度係咪跟會住再次細嚿佢，好掛住啊！喂，買過嚟睇啊！係咪 red color？出咩事咁樣樣？好冇味啊！呢個魚哥中唔中意？話俾姐姐聽你食乜嘢？慢慢食啊！好唔好味？你要食乜嘢啊？頭先你講咗啲今日乖唔乖？西多士同埋蜜糖雞髀，西多士同埋蜜糖雞髀，西多士蜜糖雞髀，跟住飲咩啊？朱古力凍定熱嘅？凍嘅，好，你自己買，爸爸幫你影住，睇下希希識唔識講先。唔該哥哥，唔該哥哥，你要乜嘢？西多士西多士仲有咩啊？咩雞髀？頭先爸爸教咗你咩雞髀？蜜糖雞髀。飲乜嘢啊，小朋友？熱定凍嘅？凍。好，你睇下幾多錢？保留級或者華田啦，唔該。幾多錢啊？幾多錢啊？46蚊係啦，八達通唔該。